Hello， 大家好，我係旅遊條遊輪嘅遊啊，好離譜，好離譜啊！而家隨住科技嘅日新月異咧，我覺得近期所聽聞嘅遊輪或者叫做旅遊嘅騙局咧，真係需要同大家去分享下噶。有部分今日所講嘅騙局咧，真係令到人咧哭笑不得噶。但係諗翻轉頭，係咪真係冇機會發生喺自己身上呢？又唔係咁話喎。我只能夠講，聽咗你就當預咗嘅話咧，就要提高自己嘅警覺性，同埋要知道啊，我哋究竟點樣做咧，先至可以避開呢啲咁嘅騙局嘅。做人保持開心同埋純真係好應該噶，但係咧就唔可以太幼稚，要認清楚事實同埋避開騙局嘅。第一個今日我想講嘅騙局咧就係 Google 啦。咁當然啦，我並唔係話 Google 係一個騙局啊。Google 自己本身咧係一個好方便嘅網站，無論你想揾任何資料都好啦，好快咧你就可以揾到啦。咁但係我哋有冇曾經去懷疑過佢嘅真確性呢？咁呢類型嘅騙局咧，騙徒就係借住大家對 Google 嘅信任咧，嚟行騙嘅。有媒體嘅報導，遊客 A 啦喺 Google 嘅網站上邊咧揾郵輪公司嘅電話號碼。咁當然啦，撳完郵輪公司之後就一堆電話號碼走晒出嚟啦。遊客 A 諗求其打個電話都冇所謂啦，反正佢原意只不過係想將一個 early dining 轉成 late dining 咁簡單，好簡單處理嘅一件事啫。但係點知道就係咁啫，都可以撞到老千嘅。咁電話接通之後咧，船公司嘅客服當然就首先要求遊客啦，問翻佢啲信息先啦，例如講緊 booking number 啊、passport 名啊、出生年月日啊，同埋船期啊、船嗰啲資料啦。問完晒之後咧，未等遊客 A 講咩事啦，對面嗰個客服咧就同遊客 A 講啦，就話我發現你訂嗰個郵輪好似跌咗成1000蚊一間房喎，我呢邊咧不如幫你重新做一個新嘅訂單，然之後咧我哋退翻舊嗰個訂單可以 waive 咗個 penalty 咧，咁就 OK 噶啦。咁作為遊客 A 嚟講，佢聽到自己覺得自己好好彩啦，當然諗住我打電話去轉個食飯時間啫，無啦啦多成1000蚊出嚟啦，仲唔嗱臨攞張信用卡出嚟俾錢啊？俾完晒錢之後咧，等嚟等去都等唔到一張 confirmation 咧，先知道自己感覺上係瀨咗嘢。咁其實大家都知道啦 ，Google 都係做生意嘅啫，邊個俾得多廣告費，邊個啲電話咧就俾人揾到先噶啦。所以話剛剛同遊客 A 對話嗰個咧，其實根本上就唔係郵輪公司嘅客服嚟嘅，佢其實係一個詐騙犯。咁但係點解佢會扮得咁似呢？咁據我估計就係其實詐騙犯都有機會中意去郵輪嘅。咁而另外咧，就其實呢啲詐騙犯，呢個詐騙犯咧就一直喺度叫遊客 A 去核實佢自己嘅身份，但係遊客 A 咧就一直都冇叫過詐騙犯去核實任何一樣嘢㗎。因為對於遊客 A 嚟講啊，佢打通電話嗰一下，佢已經100%係信任咧呢個客服咧係代表船公司嘅。咁結果信用卡就俾咗人啦，錢就俾咗人啦，最重點嘅咧就係將自己一家幾口嘅全部資料咧都俾晒人。咁當然啦，遊客 A 下一步就係聯絡自己嘅信用卡去 dispute 呢個 payment 啦。咁信用卡聽到肯定照做㗎，dispute 咗咁就冇問題啦。最後嘅詐騙犯咧都係呃唔到錢嘅，都係呃咗少少個人資料嘅啫。不過事情仲未完嘅喎，詐騙犯呃唔到錢，當然就係惱羞成怒啦。咁佢喺出發之前幾日咧，就聯絡真正嘅船公司，假扮遊客 A 嘅身份咧，取消咗人哋間房間啦。最後遊客 A 咧就係因為想轉個食飯時間，搞到連個郵輪都冇得去。而解決方法咧，最後就係 Carnival 查清事件之後咧，只能夠俾翻遊客 A 同樣價值嘅房間，等佢下水可以去啦。咦弊啦，唔小心開咗船公司嘅名添。不過講真，呢單嘢其實點講都係唔關郵輪公司事噶啦。咁呢啲詐騙犯佢辦得一間咧，亦就有機會辦第二間噶啦。成個古仔嚟講，我覺得遊客 A 咧係十分之無辜嘅。但係難道係 Google 嘅錯？我覺得可能有部分嘅責任啦。但係如果話遊客 A 當時佢唔喺 Google 嗰度揾個電話號碼，而係走入船公司嘅官方網站嗰度揾翻船公司嘅電話號碼咧，又會唔會好啲呢？同埋老實講，當遊客已經俾晒尾數嘅時候咧，就算郵輪再跌價，船公司一般咧都係做 upgrade 嘅啫，根本上咧就唔會有一句説話叫做重新收過晒你錢，然之後退翻晒啲錢俾你嘅。而最後再一次提醒各位老友，真係唔好亂咁將自己嘅個人資料啦，或者叫做 booking number 咧，去俾其他人，因為有心人咧確實真係可以幫你取消你個 booking 噶。下一樣咧，我想同大家介紹嘅騙局咧就係 e-visa 啦。唔知道大家有冇發現到今時今日有好多國家咧都要求我哋要做 e-visa 之後先至可以再去佢嘅旅行入境啦。咁佢哋個名咧其實有好多噶，例如 ETA 啊、ESTA 啊、e-visa 啊，個個國家個名都唔同噶。呢類型嘅每一個 e-visa 我哋自己都要上網自己去做嘅。咁因為就係突然之間多咗咁多 e-visa 出嚟嘅要求咧，由此而生嘅騙局咧
又嚟啦。咁有好多無良嘅騙徒啊，將自己個網站設計都仲靚過嗰啲國家嘅 e-Visa 嗰啲官方網站嘅。然之後咧，佢哋所需要填嘅資料咧就同官方網站一模一樣。咁然之後咧，佢喺 Google 嗰度落多啲廣告費啦。當我哋去 search 乜乜乜地方個 Visa 嘅時候咧，佢彈出嚟咧仲前過真正嘅官方網站㗎。咁但係佢嘅收費價格咧就係真正嘅官方網站嘅2倍。而呢類型嘅網站嘅責任咧就係將你填咗俾佢嘅資料咧轉交過去官方網站嗰個幫你做 e-Visa。確實真係好賺到你唔信㗎。有部分遊客咧無啦啦咧就會俾多咗2倍嘅簽證費㗎啦。但係問題就係話，如果真係去到拒簽啦，或者叫任何資料出錯誤嗰個問題咧，呢類網站咧係完全唔會負任何責任㗎。喺呢個情況底下，我話並唔夠膽講呢啲網站係屬於詐騙網站。咁確實佢係真係可以簽到個 e-Visa 出嚟嘅，但係只不過係2倍價錢俾你啫。人哋小朋友食飯啊，天一半地一半，呢啲簽證服務費咧就應該叫做簽一半啊食一半啦。咁遇到呢啲網站其實都算啦，雖然佢貴少少，但係佢起碼咧係可以搞到個 e-Visa 俾你噶嘛。咁但係其中有部分嘅網站咧就更加離譜啦，竟然可以收咗錢之後咧就直接發一個 long reply 嘅 email 俾遊客咧，就寫住佢係拒簽嘅。中間咧係冇需要有任何解釋嘅，然之後其中咧個 email 裏邊帶有話語嘅叫做咩啊？嗰啲叫威脅性啦，就令遊客覺得如果今次呢個簽證費你唔俾的話咧，下次咧有機會咧，我哋國家就黑名單你，或者係以後都唔會再俾你入境噶。所以話，當我哋做呢類嘅 e-Visa 嘅時候咧，一定要由正式嘅途徑咧去揾到 e-Visa 嘅網站啦，同埋揾到嗰啲 app 嘅啲 link 嘅。唔好話隨便喺 Google 揾到個網頁，跟住就死埋去做咁樣咯。再嚟一個喺出發之前，遊客係會有機會遇到嘅騙局就係 Facebook 啦。無論係 Facebook group 又好啦，或者係 Facebook page 都好啦，總言之要你交錢嗰啲，你基本上都唔好制。近期咧有一個西人嘅網紅就搞咗一個 fans 見面嘅 group cruise 啦。咁當然啦，通過呢個網紅去報名嗰啲，基本上啲客人全部都係冇問題噶。但喺 Facebook 度咧，突然之間出現咗一個群組咧，就係話佢賣嗰水船同呢個網紅其實係一模一樣噶，但係個價錢咧就會比呢個網紅咧平一半。結果交完訂金之後咧，呢個群組咧就已經解散咗啦。好彩中招嘅遊客只不過係俾咗訂金啫，所以損失都唔算係好大。呢個騙局咧就話咗俾我哋聽，其實真係冇咁大隻雞乸隨街跳㗎。跟住要講嘅咧就係，如果我哋成功咁可以避開到以上嘅所有騙局，然之後報晒個郵輪去郵輪，我哋出發嘅時候又會唔會有咩騙局等緊我哋呢？嗱，首先不如講講我哋嘅 boarding pass 登機證同埋行李帶先啦。嗱，呢個都有騙局，唔係啩？確實㗎，航空公司打印出嚟俾你嘅登機證同埋行李帶咧，本身係冇問題㗎。但係問題就係，如果你將呢啲資料一個唔小心落入其他人嘅手上咧，呢個就係會有機會係騙局嘅開始啦。因為登機證同行李帶本身上邊有大量嘅個人信息㗎，騙徒咧可以從呢兩樣嘢裏邊嘅資料啦，就將呢個遊客起底，玩下手咧，下一次你幾時去旅行去邊度咧，佢已經可以查得出嚟㗎啦。咁當然啦，呢啲咧有少少專業性嘅手法嘅，實質上嘅操作咧，我就喺度費事教壞你啦。總言之，登機證同埋行李帶呢啲資料咧，最好就係帶翻屋企先至再碎咗佢啦，唔好隨便亂咁抌就啱㗎啦。咁而公共 WiFi 同埋呢個公共插座嗰啲咧，亦都係有機會有問題㗎。而家呢個年代個個都冇手機咧，就冇心機㗎啦。所以公共嘅 WiFi 同公共嘅插座咧，成為騙徒 hack 入你嘅手機或者係手提電腦嘅其中之一個途徑。而家坊間咧有好多 VPN 嘅公司確實係有用㗎，既能保障自己嘅帳戶嘅安全啦，又可以保障到自己個人嘅私隱同埋信息。咁其實最好嘅避免方法係乜嘢咧？就係唔好亂咁插咯，插咗入去好容易會中病毒㗎嘛，手尾好長㗎。最穩陣咧就係食自己啦，自己買翻啲數據流量嗰啲數據啦，或者叫 SIM 卡啦、eSIM 啦，同埋自己帶自己嘅充電器，用翻自己嘅嘢咧，都會安全好多嘅。咁跟住咧就想同大家講講入住酒店嘅問題啦。有老友就爆料話，某啲歐洲嘅城市酒店裏邊咧有人偷嘢。咁正確嚟講，人家又唔係真係偷嘢嘅，只不過係未經他人同意啊同你唱散紙啫。嗱，事情就係咁嘅。有個遊客咧就諗住出去一陣，將自己嘅銀包咧就留咗喺酒店，其實都覺得係冇所謂啦。翻嚟之後一直佢都唔發覺有咩問題㗎，直至到第二日想用錢嘅時候咧就發現到啦，佢銀包裏邊嘅歐元啦同埋呢個美金咧全部
都俾人唱晒係散紙，唔係唱晒係假銀紙。咁今次咧唱假銀紙呢個咧都算夠狼死㗎啦。之前我聽過啦，有啲人咧就係偷一半，然之後留翻一半俾啲乘客嘅。咁但係個問題係全部唱晒假銀紙咧，我真係聽都未聽過啦。不過呢招咧其實真係諗下係有機會 work 㗎喎。嗱，你諗下。有時候你見到自己個銀包啲錢唔見晒，咁好容易係發現到噶嘛。但係問題係你發現個銀包，你望一望佢嘅時候，發現入邊係仲有錢嘅。但係當你真係需要用錢嘅時候，話唔定你已經喺機場或者係下一個城市噶啦。呢招咧就係過咗海就係神仙啦。你用酒店投訴嘅話，佢就要你證明呢堆假銀紙唔係你嘅先可以幫到你。但係個問題係我點可以證明呢堆假銀紙唔係我嘅呢？就算我證明到呢堆假銀紙唔係我嘅時候，我又點樣去證明嗰啲真銀紙係我嘅呢？所以話當銀紙咧係冇識認嘅時候咧，我哋去歐洲咧都係小帶為妙，盡量用信用卡啦。帶現金嘅時候就唔好帶咁多大紙咯，20蚊、50蚊咁樣，記得分散投資，一啲又放喺老婆度，一啲又放喺老公度。作為男士嘅我哋咧就應該捱下義氣，咁啊各個衫袋啊、褲袋啊，全部都擺幾廿蚊。咁等人哋如果真係排起上嚟，人哋又有得收穫，自己又未至於咁傷啊嘛。最後一點要提醒大家嘅就係錢同護照係必須要分開存放㗎。人哋對你嘅錢咧確實係有興趣㗎，不過咧未必係想偷你個護照嘅。有好多時候因為老友你將個護照同埋啲錢咧就全部擺埋晒一齊，人哋啲扒手都係焗住偷埋你個護照嘅啫，其實佢都唔想㗎，被逼嘅啫嘛。咁所以話要講騙局呢啲咁嘅嘢咧，就真係點講咧都講唔晒㗎啦。只要一日有人呢啲違法犯罪嘅事情咧，一直係會繼續發生嘅。遊客經常成為目標咧嘅原因咧，其實就係因為容易得手同埋佢難追究啊嘛。所以大家各位老友以後去旅行嘅時候咧，就特別要留意啦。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多謝大家收睇，下次見啦，拜拜。